Hello，大家好啊！首先聲明啊，我唔係一個會計師，唔係一個律師，我係一個普通自僱苦力，每一日搭火車去倫敦做嘢嘅人啊。咁我又啱啱做完嗰個報稅表啦，咁我計出嚟嗰個火車飛嚇親我咯。你哋估下幾多錢？你哋聽到都一定係呆咗嘅。我自己都估唔到，原來係咁貴咯，加加埋埋一年嗰個火車飛，我仲要係10點後，我已經唔係9點前出倫敦噶咯喎，我係平咗噶咯，平咗1/3噶咯喎，嗰個火車飛我要4500磅，即係等於45000蚊港紙啊！我做完個 tax return，我先至知道原來我嘅火車飛係貴得咁緊要咯。冇辦法啦，倫敦每一日我要俾10幾磅來回咯，差唔多17磅來回咯。呢個係10點後啊。如果你9點前嘅話咧，就30幾磅；9點後至到10點就20幾磅。咁你諗下，真係好貴好貴。如果住喺倫敦嘅人咧嘅人工冇翻咁上下咧，都真係都幾難生存啊！我嘅意思，生存嘅意思係好難儲到錢啊，因為你乜嘢都貴，交通費又貴，食又貴，住又貴，乜都貴。我已經喺倫敦外圍噶咯喎，不過喺倫敦外圍搭火車出嚟就貴啲嘅火車飛係啦。咁但係我已經係買咗張 rail card 噶咯喎，一年慳1/3，咁都要俾咁貴嘅火車飛，我真係呆咗。咁我做完個 tax return，計完條數出嚟，原來係冇錢嘅，係一年裏面交晒稅，俾晒火車飛，扣晒所有嘅嘢，係冇錢賺咯。唉，我真係唔知點講。我拍呢條片真係純粹同大家分享下啫，係啊。咁你話4500磅貴唔貴？梗係貴啦，貴到嘔，貴到想喊啊，貴到想攞跑上去 M25啊，真係唔係講笑啊！仲有喎，HMRC 仲要俾咗個好消息我哋喎，仲要講，喂，自僱仔，你由2026年開始，你要報5次稅啦。如果你超過5萬磅嘅，咁你嘅自僱人士加你有呢個收入係租樓嗰啲收入啊，你租個樓俾人嗰啲啊，你要報5次稅，每一季報一次，咁你4次啦，咁就加最後嘅嗰一次，就係要報5次稅，係咪好嚇人啊？咩都唔做，你就係要報稅、報稅、報稅，但係你唔可以用 Excel 做喎，你要係 upload 你嘅文件上去喎，係 upload 晒你所有嘅支出啊，所有嘅收入喎。咁 HMRC 就覺得我哋好得閒，所以就俾咁多嘢我哋做。咁2026年係由5萬磅開始，你就要報5次稅。2027年呢，你嘅收入係有3萬磅，你就亦都要報5次稅啦。咁去到2028年，你有2萬磅嘅收入，咁亦都要嚟到報5次稅啦。咁即係話你有2萬磅嘅自僱人士，2028年開始全部都要報5次稅。仲要係要用佢哋嘅軟件，唔可以用 Excel，要全部將啲文件 upload 晒上去。咁係咪有好呢？咁我又唔知啦。咁只不過就係覺得係好麻煩。我咁多年自己都係去到9月、10月、11月、12月先至嚟到一次過去報嘅。咁你而家每一季你要將啲單嚟到去 upload 晒上去報一次，咁我自己就覺得好麻煩咯，因為佢就係要睇晒你哋啲數，咁就唔俾你哋去走稅咯。咁你都知呢度好多人
俾現金噶嘛，咁所以總之就係提醒大家要小心處理啦。總之嗰個報稅嗰個情況係啊，你一漏咗報，唔記得咗報一季，你就要罰錢喎，好似係罰100磅啊，係啊，咁有得加上去，加加埋埋都唔少錢㗎，佢罰你嗰個遲交報稅要罰錢啊嚇，係5次啊，你5次遲交你就500磅㗎啦，自己諗啦，所以就要睇住時間啦。咁我估2026年可能有好多做小生意嘅自僱人士，佢哋會唔做咯，佢哋會去打工。咁因為你轉做打工，你就喺嗰個出糧嘅戶口度已經扣晒你哋啲稅，先至俾你哋噶嘛。咁又唔需要做咁多嘢啦，咁所以變咗好多我自己覺得啦，好多嘅自僱人士會唔做咯，係啊，即係逼啲自僱人士嚟到去唔做生意咯。咁仲有就係話，會唔會係將你個自僱人士轉做有限公司咧？咁但有限公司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嘢嘅計法咯。咁又要再大家諗清楚，究竟係點樣做啦？咁5次稅，我都真係呆咗。我一睇到呢個消息，跟住我又再做埋自己個報稅 tax return 嗰度，我有4500磅係車費，我都真係計埋埋所有嘅嘢，根本係冇錢賺。咁你冇錢賺，你不如去打份工啦，係咪？打份工又唔使有壓力，又唔使又咁煩咁樣，係啊。咁我都係即係純粹同大家傾下偈咯，係啊，就係咁。咁我亦都知道有好多嘅英國人啊，係真係嘅英國有錢嘅人，佢哋離開咗英國噶啦。咁去咗邊度咧？去咗杜拜，因為杜拜係唔使點樣俾稅啊嘛。咁亦都有人係英國人啊，亦都過咗去杜拜做嘢嘅。係真正嘅英國白人，係有好多本地嘅英國人，佢哋已經係離開咗英國，係所以咧，而家嘅英國嘅經濟，好多嘅嘢都真係同以前我嚟嘅時候係爭好遠好遠，特別係脱咗歐之後，係啊，即係我所睇到嘅嘢咯。咁呢啲係純粹我自己嘅睇法啦，係啦，我自己經歷過睇到嘅嘢，咁我就話翻俾你哋知道咯。咁每一個人嗰個諗法又唔同嘅，只不過係我自己嘅諗法咯。係啊，咁我見到嘅嘢就話翻，即係同大家純粹傾下偈，冇乜嘢嘅政治立場，冇乜嘢講邊度好邊度唔好，只不過係我自己嗰個諗嘅嘢。同大家去分享下啫，真係純粹分享啫。我真係覺得要報5次稅，我覺得好搞笑啫。係啊，咁我相信真係令到有好多嘅自僱人士係真係會唔做噶啦。由2026年開始，因為有好多數佢哋 HMRC 係要睇得好清楚。要執得好清楚，如果唔係，佢係唔會要你哋報5次稅嘅。所以我提下大家啦，咁自己小心啲去做條數啊，所有嗰啲嘢啦，唔好唔記得咗報稅啦。下年只係5萬磅開始咋，下年5萬磅，你嗰個收入袋落去你個戶口，袋落去你個袋，唔係講個營業額，係你個純利潤5萬磅，咁你就要報5次稅啦。係啦，咁講住咁多先啦。咁如果你中意我條片嘅，就 like 訂閱同埋 share 出去啦。係啦，支持下我啦，等我再同大家講下多啲關於啲英國好笑嘅嘢啦。咁係啦，下次再見啦。
拜拜。